大家好，我相信大家都會每個禮拜都見面，但係就好少聽見我出嚟講嘢嘅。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哋今年嘅見證。今年咧喺3月中嘅時候咧，記得我哋大家一齊有一個嗰個 Bible Study 嘅時候咧，咁我哋完咗就大家一齊去唐人街嗰度新開嗰個叫做君臨閣嗰度食午餐嘅。咁咧喺嗰段時間裏邊咧，我就突然間接到我家姐打電話嚟俾我，咁佢就話：我姐夫入咗醫院，醫生已經係叫佢準備後事啦，冇乜嘢treatment可以做㗎啦，咁樣。咁咧即係我聽見呢個咁嘅情況，咁即刻食完晏晝即刻翻去。叫阿 May 幫我哋揾機票，我同我家姐講，我話我會上嚟睇佢，見佢最後一面啊，咁樣。咁我家姐同我講，佢話佢嗰個情況已經好危急㗎啦，咁樣。咁我哋盡量啦。咁感謝神嘅恩典，阿 May 好快脆就可以揾到有機票，第2日即刻可以飛上去。咁咧，我哋嗰日下晝嘅時候就去機場，跟住咧就即係叫做黃昏嘅時候起機啦，去到 New York 嘅時候已經9點鐘㗎啦，夜晚。咁咧就好唔好彩喎，我哋2件行李去機場嘅時候咧，去到落咗機只係攞得1件行李，仲有1件唔見咗嘅。咁搞咗好耐。卒之搞到11點幾鐘都揾唔到啦，咁樣。咁就機場嗰啲工作人員同我哋講話，佢哋盡量快揾下，揾得到嘅時候咧，就叫我俾低個地址佢。佢話第2日11點鐘送到我嗰度嘅居住嘅地方。咁冇辦法啦，咁我哋即刻就俾低咗個地址。咁我嗰個外甥咧就喺機場接咗我哋一齊咧就馬上去醫院先見我姐夫最後一面啦。好奇怪喎！嗰日朝早嘅時候咧，醫生已經同佢哋講，10點鐘嘅時候就話：你哋準備啦，已經係唔得㗎啦。咁樣佢話望睇住嗰個心電圖嗰個機器，佢話佢嗰啲心跳已經跌到好慢㗎啦。咁嘅時候咧，就我外甥佢哋咧。就喺我姐夫嘅耳邊同佢講，佢話：你仲有親戚喺德州上嚟見你最後一面啊，咁樣。好奇怪喎！佢聽完之後咧，佢嗰個心跳就去翻正常喎。咁我哋一路都係即係祈禱能夠可以趕得切見佢最後一面啦。咁去到嗰個醫院嘅時候咧，已經係夜晚12點鐘。即係佢由早上10點鐘一路維持住，可以去到12點鐘仲，我哋去到嘅時候咧，可以等我能夠喺佢耳邊同佢祈禱，見佢最後一面。咁嘅時候咧，離開咗之後，我哋2點鐘先至離開。咁一路到4點鐘嘅時候咧，醫院先打電話嚟俾我外甥話：你爸爸走咗啦，咁樣。咁呢個咁樣嘅情況，對我嚟講，我真係感覺到神嘅恩典，即係呢個神嘅作為嚟嘅。神能夠俾多咗佢10幾個鐘頭，等我哋可以去見佢最後一面，同埋等我可以能夠同佢祈禱。佢未信主嘅，但係我覺得即係神一路唔停咁俾恩典我哋，一路咁樣嚟到俾機會。無論係邊個情況之下，佢都係俾機會，繼續俾機會我哋。即係呢段時間，我可以同佢祈禱嘅時候咧，佢唔能夠講嘢，但係我唔知道佢會唔會接受。但係呢個係一個好嘅機會俾佢嘅，神係最後呢個咁嘅機會。如果佢心裏邊接受呢個咁樣嘅救恩嘅時候咧，我相信佢亦都係會俾神接上去天家説。所以我真係感覺到呢個咁樣嘅情況，俾我呢個咁嘅感受，等我知道
神真係俾好多機會我哋，無論係邊個情況，真係最絕望嘅時候，亦都可以得着呢個咁嘅救恩。我哋感謝你聽我呢個咁嘅分享。